拎走隔喺眼前嘅阻礙，我先感受到生活原來可以咁立體、咁動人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Kathy 黃家慧，咁我係一個演員同埋節目主持。近視對我工作嘅影響都幾大下，因為之前試過咧要長時間咁樣開廠啦，咁就連續戴 con 好多個鐘頭，廠嘅燈光又好強，照到對眼咧好乾好唔舒服，咁同埋有時要好夜先收工啦，咁收工嗰陣咧睇嘢已經係有啲蒙查查啊，加上我又要揸車翻屋企，其實都好攰同埋都有啲危險。尷尬嘅事就少啲有，不過驚險嘅嘢就成日發生。因為有時咧好夜先翻到屋企啦，咁個人已經好攰，就會唔記得咗去除 con。咁第二朝一起身咧，對 con 就好似膠水咁樣黐住咗啊，要好夾硬咁樣先可以除到佢出嚟。咁有時都好驚咧會整親對眼。其實之前我一路都有留意開 Smile Pro 嘅，咁最近咧身邊都多咗朋友咧做完之後分享話佢哋生活方便咗好多啦，咁我又開始有啲心喐喐咯喎，同埋聽講 Smile Pro 而家嘅技術係更加先進，同埋個過程都好快啦，對於我呢啲好講求效率嘅人嚟講真係好吸引。做完 Smile Pro 差唔多大半年嘅時間啦，我最開心就係咧，而家拍嘢嗰陣，就算對住好強嘅廠光，對眼都唔會話好乾好刺痛，同埋收工嗰陣咧，就算好攰，眼都唔會望嘢係蒙查查，望嘢就係立體咗同埋清楚咗好多啦。而生活方面咧，而家做 gym 就唔使戴眼鏡啦，又唔使驚話流汗會搞到對 con 會移位喎。我覺得唔單止係視力上清楚咗咁簡單，而係成個生活質素都提升咗好多。因為冇咗副眼鏡咧，好似冇咗個包袱咁樣，都好後悔咧咁遲先嚟做 Smile Pro 咯。因為而家個生活真係覺得自己方便咗、輕鬆咗好多。咁多位咧仲考慮緊做唔做 Smile Pro 嘅你哋，如果你都好想好似我咁以最準確、最完美嘅狀態去迎接每一項嘅工作挑戰嘅話，就快啲去希瑪微笑矯視中心嘅 website 了解下佢哋嘅矯視服務啦。